好啦，咁上一堂咧，我哋講完我哋嘅 UV sensor 啦，咁我哋咧下一個講呢個 ring sensor 嘅。咁首先咧，我哋攞翻上一堂嘅呢一個啦，就係個 Arduino 同埋我哋嘅 UV sensor 先啦。咁咧，我哋而家唔要掹翻佢先。咁咧，我哋而家呢個 ring sensor 咧，可以睇睇呢幅圖啦，你會見到其實有兩部分嘅。咁其實咩嚟嘅咧？我簡單講一講啦。呢一個咧 ring sensor 其實咧個原理係好簡單嘅。就唔係想象中咁複雜啦。其實呢個 ring sensor 就係分咗兩隻腳。咁兩隻腳係做咩？其實佢就係一個好似一個電阻咁樣，佢會做一個可以變唔同電阻值嘅一個零件啦。咁點樣可以 detect ring 咧？即係點樣 detect 雨水咧？其實你可以講佢唔一定係 detect 雨水嘅，佢主要咧就係攞嚟detect 嗰啲有雜質嘅水，即係嗰啲會導電嘅水。咁點樣 detect 啊？其實咧你會見到啦。佢見到佢係分咗兩條路嘅，你見到左右呢兩條路咧，佢哋之間係冇接觸到嘅。但係咧，如果我哋有水嘅時候咧，佢就會令到中間呢兩條路導電。導電嘅時候，佢就會令到個電阻值即係如果越多水嘅話咧，佢個電阻值就越細咯。因為佢中間基本上係導通嘅時候咧，佢電阻值就好細啦。咁所以咧，我哋試嘅時候咧，就唔係一定要話有雨水咁，我哋用翻啲水喉水就 O K 啦。但係記住咧，蒸餾水係唔得嘅，因為蒸餾水咧理論上係純水嚟噶嘛，純水係導唔到電嘅。我哋一定要試嘅時候用水喉水就可以啦。咁咧第二部分你會見到啦，呢一塊咁就係呢一個啦。呢個係攞嚟做咩嘅咧？呢個其實咧就係一個我哋叫做比較器啊。咁其實佢係點樣嘅咧？其實咧佢就係呢度有一個可調電阻啦。咁另外呢兩隻係做咩？呢兩隻咧其實就係駁去我哋呢一個第二個用水去調校嘅電阻啦。咁咧其實佢就最後就靠過呢一個晶片去比較兩者之間個電阻值。咁咧佢就類似我哋叫做調校一個靈敏度啦。咁其實佢主要就係比較個電阻值。咁簡單講啦，如果我哋轉咗去呢度，可能有個數字係100嘅。咁咧我哋如果有水嘅時候咧，可能佢降低到去降低超過100啦，咁咧佢就會呢個比較器咧，佢就會知道啊，原來而家係有水咯喎。佢有水嘅時候咧，咁佢就會俾一個信號出去俾我哋嘅 Arduino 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呢個比較器個運作。跟住咧，我哋再望一望我哋嘅比較器啦。咁咧頭先我講啦，呢兩個就係駁落去我哋個ring sensor 嗰度啦。咁呢四個咧，其實咧亦都一樣同呢個 UV sensor 差唔多嘅。我哋 UV sensor 3隻腳啦，我哋呢度4隻腳。咁 VCC 咧就我哋嘅正極，GND 咧就我哋嘅負極啦。咁 AO 係咩咧？其實 AO 咧就同我哋 UV sensor 一樣嘅，即係 analog output。咁咧佢出嚟嘅信號就有機會係0去到5V。但係咧我哋今次就唔用佢啦，我哋就會用呢個 DO。咁 DO 係咩意思啊？DO 咧其實即係digital output 啦。digital output 就我講就係呢個一係就0V，一係就 VCC。咁喺我哋嘅情況，即係一係0V，一係就5V。咁咧，佢就係透過佢呢個比較器，佢比較完兩者個電阻之後咧，就俾一個信號出嚟。咁咧喺我哋呢個情況咧，如果我哋有水喺我哋嘅 ring sensor 上面之後咧，佢就會知道佢就會俾一個信號，就係0V嘅。咁如果我哋冇水啦，或者好少水啦，唔過靈敏度嘅時候咧，咁咧佢就一路長期都係俾一個5V嘅。咁呢一個咧就喺我哋嘅 Arduino 入邊，我哋就要去睇下究竟佢當時係0或者1，因為喺 Arduino 1就代表有電啦，即係1就代表5V 啦。咁如果佢係，所以如果佢哋係0，喺 Arduino 讀到係0嘅時候，我哋就知道啊，我哋有雨水或者有水喺我哋呢塊 ring sensor 上面啦。咁可能有同學會問我，點解有水嘅時候個 DO 係0，冇水嘅時候係1咧？咁咧呢個就一個比較複雜嘅問題嚟嘅，因為咧佢主要就係靠我哋呢一個晶片去判斷啦。咁係呢一個晶片，佢喺電路上邊，呢個晶片入邊個電路上面咧，佢決定咗如果我哋呢個電阻，我哋呢個電阻低啲嘅時候咧，咁就係0；呢個電阻高啲嘅時候係1。咁如果有人有興趣啦，如果有同學有興趣咧，咁咧你可以揾翻我哋呢一個晶片啦。咁喺佢哋嗰度喺 Google 度揾翻啦。咁如果喺佢嘅資料入邊咧，其實佢會講翻究竟幾時係0，幾時係1嘅。咁我呢度就唔詳細講啦。咁另外咧，可能有人想知啦，究竟呢個 AO 呢個 Analog Output 我哋幾時先會用咧？咁簡單講啦，我哋如果用 Digital Output 嘅時候咧，我哋就用螺絲批調校呢個可調電阻啦。
去決定我哋呢個 ring sensor 嘅靈敏度。咁 A.O 幾時用啊？A.O 其實即係analog output 好似我上堂咁講啦，個可能就跟翻個 resolution 就可能我哋 Arduino 出嚟嘅數字係0去到1023啦。咁我哋變咗，如果我哋呢個數字，我哋會隨住我哋嘅電阻變化，可能由0去到1023嘅。咁咧我哋就變咗係用我哋嘅軟件去校呢個靈敏度。咩意思咧？就係可能如果我哋嘅軟件度到100或者200嘅時候，我哋就去判斷究竟佢有冇水咯。咁我哋呢個就叫做一個軟件嘅調校。咁我哋玩嘅時候簡單啲就用用螺絲批，所以我哋呢一堂咧就主要都係用翻 digital 嘅。咁如果同學有興趣，就自己去試下呢個 A.O 究竟個變化係點樣咯。我就唔詳細講啦。咁咁講啦，如果如果電子工程師咧，好多時都係會用 A.O 嘅，因為喺我哋眼中，我哋用軟件去調校咧係更加簡單嘅。跟住咧，我哋就開始將呢3個部分連接啦。咁首先我哋將呢個雨水呢塊板咧，同埋我哋嘅比較器連接。咁我哋就攞翻2個咁樣嘅導光線啦，2個都係接口嚟嘅。咁咧，我哋只要將佢駁埋。咁頭先我講啦，呢塊係一個普通嘅電阻嚟㗎嘛，即係一個可調電阻，但係就用水去調校嘅。咁其實唔需要你正負極㗎啦，我哋只要咧求其插入去就可以㗎啦。因為電阻係唔需要特登分正負極嘅。咁咧，跟住去到呢度，我哋用邊3隻腳咧？頭先我講我哋今次簡單啲，我哋唔用 analog 啦，我哋用翻 digital 嗰個位，跟住咧我哋接入去。咁另一邊咧就係好似 UV sensor 咁，呢3個都係針嚟啦。咁咧我哋 VCC 嗰度 VCC 紫色呢一隻咧，我哋就駁去5V 嗰度。跟住咧 GND 一樣啦，去翻GND 嗰度。咁另外呢一個，我哋今次就唔好駁去 analog 啦，我哋就駁去 digital 呢個，我哋去D4啦。咁咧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就可以開始編程噶啦。咁跟住咧，我哋就開始我哋 ring sensor 嘅編程啦。咁一樣，我哋都係開翻我哋 Arduino 嘅 IDE 啦。跟住咧，我哋又開一個新嘅，開個新嘅之後咧，我哋就一樣 save 咗佢先。咁今次我哋叫做ring sensor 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要做啲咩咧？頭先我哋砌嘅時候我提過啦，今次我哋係會用一個 digital 嘅色路嘅。咁我哋可能又一樣啦，我哋去翻我哋嘅 Arduino 呢個網站啦，我哋其實我哋揾呢個 digital 睇下佢有啲咩咯。咁跟住咧，我哋搜尋完 digital 之後咧，我就會見到有幾個唔同嘅嘢喎，有幾款啦，好多個唔同嘅。但係咧，我哋其實咧就好快睇到我哋用到嘅，我哋有個 digital bit，我哋撳入去。Digital bit 咧，其實即係點解會即刻用呢個咧？因為咧，我哋知道我哋而家係需要喺我哋個 sensor 入邊讀翻個信號出嚟，讀翻個 digital 嘅信號出嚟，所以我哋就會用到呢個 digital bit 嘅。咁咧，我哋好快咁樣望一望佢個 example 啦。咁會見到佢入邊呢一個 example 咧，佢需要讀到嘅係呢個 in pin，即係佢係要喺佢今次呢個 example 咧就喺個7號腳嗰度讀出嚟。咁我哋唔同，我哋頭先駁咗去 D4 腳嗰度啊嘛，我哋就喺呢個4號腳嗰度讀翻出嚟啦。咁咧我哋再睇翻我哋 set up 有冇嘢要做咧？如果我哋做一個 input 嘅時候咧，我哋就要首先設定咗我哋4號腳，設定咗佢做一個 input 先。咁我哋簡單啲 copy 呢個改啦。copy 改啦，咁咧我哋就設定4號腳，咁呢個描述我哋唔要都得嘅。咁設定呢個4號腳，咁跟住點樣讀啊？跟住佢就話呢一度 digital bit 直接用就得啦，我哋一樣 digital bit， 我哋讀4號腳，咁咧佢可以再望下嘅 digital bit 佢會出啲咩啊？佢會出 high 或者 low， 咁即係佢有電壓，即係1或者0啦。咁頭先我哋講，如果我哋咧有雨水嘅時候，咁係0啊嘛，咁我哋理論上係 low 嚟嘅。咁咧其實我哋唔需要特登咁樣度，我哋只要咧用翻一個 if 嘅 case，用翻一個 if 啦，我哋就去 check 佢究竟係唔係 low。
即係佢有雨水嘅時候咧，佢就會入嚟呢一度噶啦。咁咧冇雨水嘅時候，我哋都做一啲嘢啦。我哋冇雨水嘅時候咧，我哋就呢一度冇雨水、有雨水咁樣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同上堂一樣啦。我哋希望顯示翻一啲測試嘅信息出嚟啦。跟住我哋咧就一樣 serial 呢度咧又一樣9600。咁我哋今次呢個打咩咧？我哋就 serial 我哋直接編翻出嚟。我哋編有雨水啦，有雨水 yes 咁樣。跟住咧，下邊呢個冇雨水嘅時候就 low 咯。咁一樣啦，呢度加翻個 delay 俾佢先，咁樣就令到我哋測試嘅時候就好睇啲啦。咁我哋咧寫完呢個測試嘅程式之後咧，跟住我哋又一樣 upload 去我哋嘅 Arduino 嗰度啦。咁記住呢個 block 同埋呢個 com 呢度咧都要揀翻嘅，揀翻我哋 Arduino 啦。跟住我哋撳 upload。咁 upload 完之後咧，我哋又一樣喺個 tools 呢度咧開翻我哋嘅 serial monitor。我哋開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啦，就會見到我哋呢度。我哋而家因為我而家手上呢塊咧就冇雨水嘅，咁你就會見到佢係 low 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開始測試我哋嗰個ring sensor 啦。咁點樣咧？我哋就倒啲水落去，啦。咁我而家倒咗落去，你會見到開始 yes 啦，見到佢 yes 啦。咁咧，如果有同學咧見唔到係 yes 咧，咁就可能啲水唔夠啦，又或者係嗰個你可以調校翻個靈敏度啦。另外要留意頭先我哋砌嘅時候我有講啦，記住唔好用蒸餾水。如果用蒸餾水就唔得嘅，一定，因為蒸餾水咧係唔會導電嘅，因為佢純粹係唔會導電。咁我哋一定要用啲水喉水啊，或者真係用雨水咁都可以嘅。咁你而家見到我啱啱抹乾咗，你見到 low 啦，跟住頭先係 yes，即係咁樣啦。咁我哋就成功就測試到我哋呢個 ring sensor 啦。